好啦，係時候咧做條片咧去講下啲足球嘅用品啊嚇，咁就應承嗰啲小朋友，我係講緊啲幾歲大嘅小朋友，我應承咗佢哋要拍片俾佢睇嘅嚇，希望咧佢哋唔會嫌嗰啲嘢咧就好舊啦，有啲好舊嘅嘢。咁就足球用品就係譬如你一件波衫啦，即係。我諗香港人而家嚟講，可能最中意買嘅。如果小朋友唔知就話俾佢聽，就係咁咯。咁同埋咧，要講一講咧，就係我哋咧要拍啲片咧，係連英國嗰邊啲香港人都睇到，所以我哋可能會用 football 多過 soccer 呢個字眼。咁一件曼聯嘅波衫啦嚇。咁啊，你可以着唔同嘅球隊嘅波衫嘅，唔一定曼聯嘅。咁如果你講就咁普通踢波啦，唔係好職業咁啦，咁你理論上咧一對呢啲咁嘅跑鞋都得㗎啦。咁啊，係咯。咁啊，個底係咁啦，呢度飄馬咁樣。咁啊，呢啲咧就平地有得，草地有得嘅嚇。咁澳洲多草地，反而平地少添。即係屋企踢可能就有平地啦。OK，咁啊，呢度有平底鞋啦嚇，呢度 Ralph Sampson 啊都得嘅，我諗踢過，或者 Suede 嗰啲。平地嚇個底平㗎嘛，咁但係咧就草地係差啲㗎啦，呢啲鞋。OK。咁咧就俾對咧嚇，成20年前嘅鞋你睇啦。第一對咧 Fila 嘅波杯啦嚇，個底啲釘都冇咗添。嗰陣時啲釘係咁嘅小朋友，就唔可以除得出嚟咁嘅啲釘，但係而家就嗰啲唔除得㗎。Fila 咁樣，Fila 呢咁嘅波杯咁啊！依家係草地啦，你平地唔得㗎啦呢鞋。咁啊，再拍多樣嘢俾你睇啦。因為我即係以前踢波咧，我都有手籠㗎嘛。咁啊，呢啲就係以前20年前嘅龍門手套啦嚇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度就佢係有個咁樣嘅 strap 咁樣。我依咁手套，咁啊如果你手籠咧嚇，有對手套好啲嘅 ，OK，咁就拍呢啲片俾你睇啦嚇。總之我哋以前踢波啦，其實我都成20年咧，我真係落過場踢波啦，啲好舊㗎啦嚇。咁可能你而家咧用到最新嗰啲，咁啊但係用到最新嘅都唔一定好貴嘅，如果你係飄馬嘅話嚇，OK。